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今集嘅塔羅牌基礎教學咧，咁大家記得咧 subscribe follow 我哋 like 我哋，同埋撳個鐘仔咧就唔會錯過每一集嘅內容噶啦。Hello， 大家好啊！又到我哋 IMO Crystal 咧，今集咧講解翻咧呢個咧基礎塔羅嘅解牌方法啦。嗱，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一個咧17號牌嘅星星牌。嗱，大家見到呢副星星牌咧，好似好正咁啊，係咪啊？係啦。嗱，咁咧其實咧呢副星星牌咧，我要同大家講一講咧，今集要同大家講一講佢嘅特點啦。同埋咧，同上集一樣啦，都會講翻咧。如果你抽到呢副牌係講緊人嘅性格啦，或者係你喺個過程裏面想問事業啊、愛情啊、金錢啊、等等咧，咁其實我都會喺呢一集咧會同大家咧去剖析翻嘅，係啦。咁首先咧，我會喺講呢一副牌嘅個人性格之前咧，會同大家講一講咧呢副牌一啲嘅特質喺裏邊嘅。嗱，其實你會見到呢副牌呢嘅特質咧，佢係咧藍色嘅color 會比較多啲噶，咁亦即係代表住呢副牌咧擁有水元素咧係會比較多少少嘅，係啦。咁啊，水元素象徵啲乜嘢咧？象徵咧一啲嘅情感會比較多啲啦，同埋情緒會比較多啲嘅，係啦。咁而呢一副牌咧，其實喺成個牌裏邊咧望落去嘅個感覺咧，充滿住希望啦，亦都係充滿住一啲嘅幻想啦。嗱，咁其實我講緊咧嘅希望咧，我哋成日都講希望，你要一個人有希望，咁其實就可以朝住呢個希望咧向住個目標進發，而可以做到一啲我哋想做嘅結果嘅。咁但係希望同幻想咧，其實只係差一線嘅啫，因為我哋成日講幻想咧。你淨係得個諗字而唔去做咧，咁變咗咧呢副牌出嚟個牌意咧就會變咗另外一種咧嘅結果同埋風格嘅。咁一陣間我喺後邊咧會再同大家講嘅，係啦。咁咧除此之外啦，咁都會講翻咧呢一副牌咧，其實你會見到咧一個赤裸裸嘅人像啦。咁其實代表住咧呢一個咧係代表一住叫做無拘無束、無拘無束，亦都係咧講緊係好單純嘅，係啦嘅一種嘅感覺嚟嘅。OK， 咁而且咧，你會見到咧，佢有兩個水啦，同埋咧一隻腳踏咗喺個水裏邊啦，另外一隻腳咧就踏喺陸地咧。咁其實就即係代表住一啲咧叫做咧意識上邊一啲嘅調和同埋平衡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大約知道咧呢副牌佢係屬於咩元素啦，同埋代表住一啲特別嘅意義咧。咁其實已經 OK 啦，可以了解到多少少嘢啦。咁至於咧呢一副牌咧，其實佢如果你係抽呢副牌即係睇翻我想睇呢個人嘅性格係點樣樣呢？嗱，咁其實咧星星牌咧，我頭先講啦，水元素多啊嘛，咁所以咧，如果係講個人嘅性格方面咧，呢副牌咧佢係講緊呢呢個人咧，佢係比較善變啊，係啦，亦都咧唔係好知道咧自己咧嘅諗法係點樣樣噶，所以咧好多時咧佢都係會用自己嗰種叫做直覺咧去做一啲嘅決定或者係行事噶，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咧咁啱你係想問呢一個人嘅性格而抽到呢一張牌嘅話咧，咁你就留意下佢係咪有呢一種咧善變嘅特質啦，唔係好知道自己想點啦，係啦，同埋樣樣嘢咧都係靠自己嗰個心啊裏面嗰個直覺咧去做決定嘅，係啦。咁咧嗱，呢個人咧佢如果喺工作上面咧，佢做嘢嘅工作嗰個層面上咧，其實佢係好得意噶，佢係唔係好嗱？如果佢見到啲嘢佢唔係好滿意，佢唔 like 嘅話咧，其實咧佢係唔會好難咧將件事情咧好完整地咧去完成嘅。即係好簡單，打個比喻，例如可能嗰個人，譬如你個上司叫你做某一啲嘅工作，而你其實我唔中意做嘅，係啦，咁你唔中意做喎，咁你唔中意做，亦都因為隨心啊嘛，呢個人係啦，咁佢就會好難咧去完成到佢自己上司俾佢嗰份工作啦，甚至乎可能就算佢完成到嘅，不過咧就唔係老細想要嗰一樣嘢咯，係啦。咁啊大家記住注意呢一樣嘢，咁而且咧好多時咧佢係會唔滿意嘅嘢咧，佢會自己收埋喺個心裏邊，佢唔會咧係 show 俾你睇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面對呢一種性格嘅人咧，你就要留意一下啦。OK， 係啦。咁如果講呢一個人咧，佢嗰個嘅愛情觀佢點樣睇咧？咁其實咧佢好得意嘅喎，佢唔係好知道自己咧想要啲乜嘢嘢，係啦，即係想要邊一種嘅愛情啦。但係咧佢係好中意幻想咧擁有一個咧好 perfect 好完美嘅愛情嘅，所以咧呢一種人嘅性格咧，由於因為有呢個咁嘅特質咧，佢因為佢太完美化，但係佢又唔會去踏踏實實咧去
去經營自己個感情，所以好多時咧佢都會容易咧俾人呃㗎。咁所以咧，如果咧你係呢一種性格嘅人咧，就要特別留意返啦。係啦，喺個愛情道路上面咧，係特別容易咧遇上一啲咧叫愛情騙子嘅。我哋成日都講係啦。好啦，咁如果係呢一個人咧，佢嘅理財方面又係點樣樣咧？其實咧，佢理財方面咧唔係幾好㗎，係啦。好容易咧會犯咗啲大錯，就好似頭先我同大家講咧，佢因為佢呢副牌嘅水元素會比較多啲嘅，好多時咧都係靠佢嘅直覺咧去決定一啲嘅嘢嘅，咁所以佢其實喺佢管理財務上面咧，佢唔係好 stable， 又唔係好穩定，甚至乎佢唔係好知道自己應該點樣去咧去改變嘅，佢改進嘅，所以咧其實呢副牌咧佢背後咧有個好重要嘅息路咧，係要話俾我哋知咧，無論你係問任何嘅唔同嘅情況，包括我頭先所講嘅事業啊、財運啊、愛情啊等等呢一樣嘢呢，其實佢後面係話緊俾你聽呢，你係要有目標，要好踏實知道自己點樣做呢，你先至可以利用呢一張呢我所講嘅希望牌呢，可以徹徹底底呢去做到你想做嘅嘢咯。所以呢，呢張希望牌呢，唔係一個叫做空談嘅希望牌，而係話你係要徹頭徹尾，你係要實實在在呢去諗下我應該點樣做，去完成到呢一樣嘢咯。OK， 係啦。咁咧嚟到咧，如果你係問，即係譬如可能你係抽呢副牌嘅時候，你係抽呢張牌嘅時候，你係問到係工作方面嘅上面嘅層面咧，咁其實咧呢副牌亦都話緊俾你聽咧，其實你而家咧係面對一啲咧比較一啲唔明確、唔確定嘅一啲嘅因素嘅，係啦。咁而且咧，亦都咧係話緊俾你聽咧，周圍咧係會有一啲叫做咧騙局啦。係啦，或者係甚至乎有啲陷阱咧，係將會俾你踩嘅，即係話你呢一份工作，甚至乎你做嗰份 project， 或者你係 plan 緊嗰樣嘢嘅時候咧，係有一定程度嘅不確定性同埋一啲嘅風險咧存在咗，而且咧係一啲嘅後邊嘅隱憂誘發到你有機會唔成功嘅。咁所以其實呢副牌咧，其實話緊俾你聽，你要當心，你要小心，會唔會有機會可能你同人簽合同之前，可能有啲嘢係俾人呃咗你唔知，或者有啲陷阱俾緊你踩你唔知，咁你簽 contract 咪要小心啲咯，係啦，甚至乎咧喺成個工作上面啊，有機會係俾人誤導啊。係啦，甚至乎可能你喺成個團隊裏邊，俾人哋咧擺咗個陷阱，睇你會唔會踩到落個陷阱裏邊都唔出奇㗎。咁所以咧，無論係喺辦公室政治裏邊啦，又或者你係現行係做 retail 啦，都好咧，都要小心咧。如果你抽到呢副牌嘅時候，留意會唔會身邊有啲人咧係俾緊個局你踩啦，或者咧欺騙緊你啦，誤導緊你咯。係啦，咁所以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嘅，係啦。咁所以咧，亦都反映到咧，如果你喺呢段時間咧，你係要作出一啲咧好重要嘅決定咧，而家呢個時候咧，並非一個最好嘅時候咧，俾你去決定一啲重要嘅嘢，反而調翻轉咧，呢副牌俾你嘅意義含義就係話，首先你要諗清楚成個 picture， 然之後第二，如果你而家係一個叫做迷茫嘅狀態，或者一個即係個狀態不在中嘅話咧，不在狀態中嘅話咧，喺呢段時候咧，你要俾自己咧休息一下先，唔好俾自己咧咁快咧去下決定，去衡量翻成件事情嘅來龍去脈咧，你先至好做決定嘅。OK， 係啦，咁所以咧，與此同時，如果係工作上面嘅人際關係咧，咁就要留意一下咧，可能有人咧暗中咧爾虞我詐，係啦，或者講是非啊等等呢啲咯，咁所以咧呢啲咧就要小心啲咯，係啦，要識得咧即係其實呢副牌話俾你聽，要見機行事咯，係啦，咁你先至有機會去成功，同埋咧去拆彈嘅。嗱，咁如果咧講到喺愛情嗰方面啦，嗱，咁頭先我所講啦，呢副牌喺 opening 嘅時候都講咧，水性嘅，即係佢嗰個感情上面咧係好唔 stable， 好唔穩定噶嘛，咁容易咧出現一啲咧叫做感情騙子啦，咁所以咧，如果一抽到呢副牌咧，大家要留意一下啦。喺呢副牌咧有好多，如果講感情咧，係好多不明朗同埋咧未知之數嘅因素咧係出現咗噶。所以如果有人追求你，或者佢急於追求你嘅時候咧，你就要小心啲，唔好咁快下決定。係啦，即係話如果你身邊有一啲嘅追求者嘅話，係啦，咁同埋你亦都話緊俾你聽咧，有機會咧呢一個人可能你要
了解呢個人多少少啦，可能你諗住同呢個人發展，你要了解呢個人多少少，究竟呢一個人呢係真心啊，定係假意啊，定係為咗一啲乜嘢嘅目的要同你一齊呢？咁樣唔好俾自己呢成為一個呢無辜者，或者呢一個受害者嘅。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抽呢副牌嘅時候，你已經係講緊我拍緊拖啦咁樣樣，咁其實呢亦都反映咗呢，而家呢你哋兩個嘅關係呢處於一個唔係好穩定嘅狀況裏邊，亦都唔知呢兩個人呢將來嗰個情況會係點樣樣啊？係啦，咁所以咧就會產生好多一啲嘅情緒變化啦，影響到你哋兩個之間嘅感情咯。所以咧都係嗰句啦，如果遇到呢啲情況，首先要俾自己咧冷靜咗落嚟，諗清楚究竟咧你同對方，你想同對方有一個乜嘢嘅結果啦，你應該要點樣做啦，有啲嘅乜嘢嘅目標去經營你哋兩個之間嘅感情咧，其實亦都係呢副牌咧中間咧俾你一個好大嘅一啲嘅牽涉噶，係啊，咁所以咧要留意翻呢一點啦。啦，咁去到最後咧，如果講到咧，你喺呢一個牌局裏邊咧，你係想問一啲叫做金錢嘅狀況啦，係啦，咁即係話咧，而家咧你個金錢狀況咧唔係太理想，點解咧？因為咧，有好多對你不利嘅因素，例如可能我頭先所講嘅投資啦，咁即係話而家你係唔適合投資啦，因為有好多不明朗嘅因素，你未必咧能夠咧可以踏踏實實或者揾到一啲嘅牽涉咧，去俾你去評估到㗎。咁所以如果喺呢個時候咧，唔係一個適合嘅投資啦嘅機會啦，或者咧係入市嘅機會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同人哋傾生意，我想揾錢嘅話，要留意翻啦，唔係一個好好嘅決定。就好似頭先同我講嘅事業啊，你同人哋簽 contract 啊、簽文件都好咧，都係唔適宜咧作出一啲咧嘅決定，要睇定啲先。OK， 咁所以咧，如果講緊財務咧，係比較都易解啲嘅，係啊，咁樣樣咯。咁希望咧，呢一集咧嘅內容咧，大家咧都中意啦，係啦。咁啊，我都講到呢一度為止啦。咁今日咧嗰個嘅內容會比較豐富少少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咧，都希望大家咧俾個 like、subscribe， 同埋咧可以分享翻咧俾身邊咧有興趣嘅朋友嘅。好，咁我哋下一集咧再見啦，拜拜。